我行出去先。特別有隻雀，有啲麵包咧，又話刀應該要劏佢喎。好，你睇，懟冧佢。應該係呢度有鴨，我覺得幾層次喎，幾千年前原來幫我換隻雀都係一樣。咁梗係啦。X14，幫我擺埋佢。得住先，我幫你遮後面先，分開頭嘅。邊隻位啊？雞肉。嚇？跟住換電係咪？係嗰啲咧，多咗。俾翻啲拇指我都唔得嘅。邊頂？要有嘢夾嗰個定係呢個？夾嗰個。我檢視下你有幾多張相先。好似唔多夠數咁啊，都300幾張相，700張相。真係唔該。為什麼外面就是有那麼多人？查下。你試下，影到少少，但係唔知係唔係。你依度啊，一係你過嚟啊。係啊，依度啊。呢度啊，企左啲。左唔係有啊？唔係啊，依度咪頂到咯。如果你咁講，我嗰邊變咗好遠㗎啦。俾我啦。對面咁多山嘅邊啊？哦，唔係啊，嗰係咪大壩嚟㗎？影唔實，幾多個拼衣啊？依度有。自拍啊！我哋兩個用 A 字。佢今晚嘅燈烏蘇應該就係嗰啲凳。嚇？邊啲啊？哦，係喎。眼鏡要唔要？唔使啊，我眼鏡好睇。嚟，你企開啲，踎低啲。呢番歌好怪啊你，遮少少唔緊要啊。啊，go！嗰個走去睇下。